我而家喺呢一度係世界盃球迷嘉年華大會，好高興啊！有好多 band 啊，因為免費嘅喎嚇，有好多啲大型嘅 screen 可以睇足球。記住落嚟 check 下。如果呢度滿晒人咧，攞唔到飛咧 ，Nathan Phillips Square 你去 Toronto.ca 有好多場soccer 咧，都喺 Nathan Phillips Square， 即係多倫多城市嗰個廣場嗰度咧，就係免費可以有得睇嘅。不過睇下邊場有喺呢度，邊場喺嗰度。試咗你自己支持邊一隊啊？哎呀，唔敢講，當然梗係加拿大隊啦。加拿大你聽日打3點鐘開波。你會唔會入去啊？嗱，世界盃咧，我喺香港好細個嗰先開始睇噶啦嚇，即係嗰陣時你知我好老啦嚇。Pele 就係Brazil 嗰個，哇嗰陣時好緊要。而家Messi 啦，同埋開住嗰個 Ronaldo 啦，咁我都有跟嘅。我會唔會入去？我會嚟呢個 Fan Fest，同埋啲球迷一齊睇波。就唔會入去個 stadium 度，雖然我有飛啊。關於今次世界盃，你覺得會唔會？你覺得可以點樣去先至係成功推廣到多倫多呢個城市啊？唉，多倫多一個係有好多族類嘅人，係和平相處，好和洽喺埋一齊。呢個係好難得嘅呢個世界。咁嗱，你聽到一陣間美國有一陣間又話邊個唔入得去啊，一陣間又邊個有好多問題。多倫多就唔係嘅，多倫多就係歡迎所有唔同地方嘅人嚟到多倫多，因為好多已經喺度住緊，因為係移民移咗民嚟多倫多，所以呢個城市我覺得係好值得我哋驕傲咯。咁而世界盃咁多嘅唔同嘅世界嘅球迷嚟到多倫多咧，我諗佢會覺得多倫多係即係好值得係嚟 visit 嘅。唔該晒。I think we'll do